Hello，我係詩詩，又嚟玩 Inconvenient。今日係第4日，8月26號啊。睇下今日有啲咩任務先。佢話啲燈閃咗好幾次，前門呢就係打唔開嘅，天花板就有啲漏水，個收銀嘅價錢呢就更新咗，但唔成功就畀咗啲巴曲我。佢已經貼好咗㗎喇，啲巴曲。OK， 好，我哋再睇下隔離啊。佢就話嚟咗批新嘅漫畫書。佢話呢，因為唔知點解天花板滴水，就將啲雜誌拎開咗啦。要喺聽日早上之前將個地擦乾淨佢喎。今日係我嚟清潔呢一間鋪嘅。張台呢就有個呢個嘅新產品，係 POP 啊，要裝飾喺個店裏面啊，有塊板同埋有個 POP， 要放一個新嘅商品，就係5號汽水啊，綠色同橙色嘅汽水。OK， 睇下先，仲有邊度有黏帽貼紙？睇埋呢個啦。呢一個呢，就係更新咗收銀嘅商品，去將啲條貼紙呢，條碼貼紙就黐好晒啦，叫我放返出去。OK。咁啊，拎晒出去先啦，但係呢個就係秋季5號做緊 promotion 嗰個。呢度都有張貼紙，呢度係貓貓品商品啊，收集醬油4個，蒜香醬油4個，豆腐10個，鹽味毛豆4個。攞返啲商品上嚟先啦。呢啲太亂咧，多數都係清晒佢，之後再一次過散。搞掂，到雜誌架啦，隔離係漫畫架，積水喎，真係好多喎，好核突啊！泥水嚟㗎喎，啲唔係積水，係泥水嚟㗎。好 OK， 漫畫書，有人喎，有人開門，開門俾佢先。係啊，前面壞咗啊，所以要喺後面度入啊。佢話我哋呢個倉庫係聖域啊，好溫馨喎。好，
你放埋個 poster 啦，放喺邊好呢？放喺呢度啦，收銀多啲人望啊嘛。OK，咁呢個牌個牌呢度又得，個冰櫃上面都得喎。呢度咧，台呢度咧，台應該多啲人望啊嘛。咁想買啲貨先，想買呢個秋季5號啊。佢話要殺蟲水喎，但係冇晒喎。哦，喺公園度飲咖啡，但係好多啲蚊啊，想要殺蟲水。咁啊，搵下店長先，搵下店長。壞咗喎道門，同埋漏水，問下先。佢話我都做唔到啲咩喎，我又唔可以維修。咁前面壞咗就後門入啦。下面 poster 啦，睇下。佢話咧新嘅汽水，秋季5號展示出嚟，唔好放喺倉庫，放喺冰箱啦。佢話佢記得係之前推出一個冰淇淋，有個員工笨手笨腳，放唔好，要放喺顯眼嘅位，同埋商品都要放出嚟。啲汽水要放喺雪櫃度。OK， 咁其他都好似冇乜幫助喎，個殺蟲水。問下物流先，睇下有冇追加商品。佢仲推介啲嘢喎，哇！全部掟晒啦，有殺蟲水喎，仲有掟晒佢。OK，同佢講返冇晒啦，係咪冇晒啦？殺蟲水，你問佢招來好運嘅方法喎。佢話每日買一份報紙嚟睇就會好運㗎。你睇下個報紙啦咁。個報紙佢話啲年青人機不離手啊。好，睇到喎，睇到個牌啦喎，真係買唔買呢？又睇到啲報紙啦喎，好嬲喎，佢望住啲報紙。佢話咁樣登呢係實在太糟糕啦，煽動嘅標題係誤導咗人。啲積水呢係咁滴落嚟，又係咁行。其實有諗過，如果唔行嘅話，啲客人會唔會跣親嘅？我覺得係抹返佢，抹返佢。好啦，佢揀完啦喎，睇下揀咗啲咩先，揀咁耐啊！佢淨係買咗一包麵㗎咋喎，係咪呃水吹㗎？揀咁耐，你揀咗一包麵，佢冇買啲新產品喎。
係咪我擺得唔好呢？你明明有睇到㗎。佢又嚟吹水啦。中唔中意琴日嘅推薦？佢訪問咗小智，仲喺佢奶奶度揾到份食譜喎。好啦，佢呃完水吹啦，可以送佢走啦。希望你寫到你嘅小說啦，拜拜。喺門出面可以睇到佢喎。有陣時企喺窗邊呢，佢走嘅時候呢，佢會對住你拜拜嘅。今次冇拜拜啊！好啦，咁悶都係執下嘢啦。而家到咗啦，嗰個敲門聲呢，成日都搞到好驚嘅，好恐怖啊！嗰個敲門聲，哇，好得課啊！打工仔就係要上課噶啦，見到啲課就驚啦，咁多，仲要自己一個人做，好可憐啊！沒完沒了嘅課，你上返啲咖啡先啦，個可可。上課就唔睇啦，上課上得超慢。呢個怪人又嚟咗，水魚2號，認得你啊！積水又係積水，呢啲泥水嚟啊！知拖咗幾多次啊？好啦，拖返啦，唔好跣親人。咦，開到喎！開到喎，唔係壞咗咩？開咗喎，咁係老大啦。會唔會扭下翻唔到入去嘅咧？冇嚟啦，扭咗先啊！呢個好得意啊！我發覺佢扭蛋呢有2款嘅，一款係嗰款要儲公仔人形公仔，另外一款呢就係嗰啲湯巾啊茶巾，我鍾意湯巾茶巾多啲喎。呢個係兄弟茶杯，茶杯兄弟，仲有一次。佢有個任務呢，係扭齊晒呢個扭蛋，齊晒款就可以
你金色喎，呢個稀有金色，你扭齊晒咧就會有個任務稱號，就可以彈出嚟。不過呢個咧我扭咗好多次，都係隨機嘅，係唔係你玩完就扭齊嘅啦？可能玩完都扭唔齊嘅。呢都係金色稀有，兩個金色，兩個茶杯茶壺，咦翻到入嚟喎，喺5我成日都喺度5。好，有咩幫到你呢，先生？先生認下我啦，你呢邊唔得啊，呢邊個掣先可以撳到佢，你都係唔講嘢。有咩幫到你呢？你搵嘢飲啊？係搵嘢飲喎，咁我又要問你幾個問題咯喎。係咪汽水？唔係汽水，咁係咪水果味嘅？都唔係水果味，係咪酒嚟㗎？你淨係嚇咗一跳啫喎！誒，有點頭係，我幫你搵下啦。酒啊？咩話？誒，成間鋪冇燈啊！點解你會有電筒㗎？點解你有電筒啊？佢話借個電筒俾我搵貨喎。OK，好啦，你借過先啦。先，啤酒，啤酒放咗喺度，但係其實個啤酒應該唔係放呢度。拎住先啦。啤酒咧就應該有3種嘅，一種係啡色，一隻係綠色。仲有一個罐裝嘅，睇埋個罐裝先。罐裝係隔籬秋星啤酒，但係佢有個蘋果喺度喎。蘋果就係啦。咁俾佢啦。問多次先，係咪酒嚟㗎？係酒，OK，我就俾你啦。揀個啡色嘅俾佢啦，應該求其一個都得㗎啦。佢好開心喎，睇下先。哇，好黑啊！有跟住佢啊，原來乜都睇唔到啊！你去邊啊？你咗一聲喎，對住個雜誌。我記得個雜誌度咧係有佢個樣出現，所以可能係望到佢自己。你咗一聲，咁長嘅咩？完未啊？要同佢講嘢？冇反應㗎喎，你就喺度咗成分鐘咯喎，有積水喎，可唔可以摸黑抹積水咧？睇下先，喺度喎。佢話：咦，真係假？真係假？定係咁啊？摸黑抹積水，見過未？未見過咧。抹完啦，去咗邊啊？去咗隔籬。好，着返燈啦，仲要。你做咩入嚟啊？呢度唔入得嚟㗎，先生。先生出返去啦。
天生做咩卡住個門度啊？你度望啲咩嘢啊？你仲入嚟？那拜拜，出返嚟啦。呢個先生好奇怪喎，究竟佢想點呢？係咪想買新產品啊？又返嚟咯，買完啦。係咪俾錢啊？仲睇緊嘢喎。俾錢係嘛？今次拎啱俾佢啦啩？啤酒好難拎唔啱㗎嘛？佢有買新產品喎，佢有見到新產品嘅 promotion 喎。好。暫時嚟講買得最多嘢嘅一個。佢想做咩啊？佢想俾 tips 我，但我唔俾得，唔收得喎。我係理解。問佢啲咩啊？都想問喎。是但問一個啦，好嘛？問佢積水嘅時候，做咩啊？點解有合作嘅？啊，唔記咗啊！唔記咗佢喎，唔記咗佢喎。唔係喎，道門又壞咗咯喎。頭先應該係道門出嚟喎，但係開唔到嗰個道門。今次輪到個冰箱壞咗啦，冇燈喎，咁點呢？打電話問下啦咁。我成日都打電話俾佢，究竟佢有冇瞓覺嘅呢？但係又聽㗎喎，好，冰箱壞咗啊，點算呢？佢話成日都壞㗎喎。上次老大幫佢整嘅，我有個24小時維修，叫我打畀佢。OK，個冰箱壞咗啊！佢話會安排嚟整。OK，搞掂啦！哇，天光啦喎，天光阿小智應該會嚟啦喎，聽到個摩托車。電動車啊，定係知啊？電單車乜都好啦，係你做啦。應該就開唔到道門嘅，睇下先。係咯，佢睇緊張紙嘛，冇開啊，道門冇開。佢行緊去後門。買下個地啦。咁去後面等佢啦。哇！佢讚我哋呢度好溫馨喎。你畀啲咩我睇呢？哇哦，係個海報啊！全銀河最快嘅男孩海報。原來佢嘗試申請嚟呢度打工，但係因為太細個啦。咁個海報點啊？個海報而家未有新客，所以要周圍貼住先啦。OK，
幾靚啊！佢話個冰山壞咗啊，佢都知道啊。唔知佢知唔知道個冰山點整呢？問下先。佢話琴日推薦嘅嘢食畀佢，好鍾意。問佢要搵啲咩？佢話要甜味嘅罐頭啊，幫佢搵。會鍾意啲咩呢？佢會要柔軟同埋易咬嘅罐頭，要甜嘅。呢個唔係啦，柚子應該係酸嘅喎，布甸係甜啦，布甸啦，開心布甸，食完會開心嘅。拎住啦，俾阿婆食布甸得唔得嘅咧？你試下啦，唔試下點知啫？可以問佢喎，個冰山壞咗，你叫我敲兩敲喎，因為佢阿嫲係咁樣嘅。你叫我敲兩敲，好，敲兩敲啦。拍電視機都係咁嘅啫，係咪？踢冰山，OK。哇，你真係得咗喎，犀利啊！好，仲有啲乜嘢要幫忙啊？望住隻窗，佢淨係欣賞緊出面嘅夕月。OK，咁啊慢慢欣賞啦。你去買嘅嘢啦喎，我睇下你買咗啲咩？買咗本書啦，開心布甸，有呢個狗糧嚟嘅。我記得嘅，找25蚊嘛。佢話鍾唔鍾意間鋪？嘿嘿嘿。誒，老大有嘢畀我喎，幸運護身符，仲好慳添。你叫我去扭蛋，係啦，一齊去啦。唉，漏咗啲咩先？你話呢個都係普通嘢喎。都係普通嘢。佢扭咗好嘢喎，睇嚟。好啦，又過完一日，清潔完啦，今日係阿珍琴清潔嘅。好啦，今次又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玩啦，拜拜。